各位街坊早晨啊！今期咧就同大家介紹我哋一個城區超過成100畝嘅一個樓盤嚟，咁而且嘅話咧，佢呢個開發商係非常之用心嘅喎。咁你可以見到我身後嘅呢棵咁大棵黃花梨係造價超過成1000萬㗎嚇。咁除此之外咧，佢都好注重一啲風水嘅一啲品質嚟嘅。咁你可以見到咧，我哋成個園林係做得非常之好，再加上喺我哋小區門口嘅話，你就可以見到佢成個屋苑啊，佢嗰啲密度係非常之低嘅，先1.5嘅一個容積率。咁大家亦都唔使太擔心，大家可能會覺得哇，咁大個盤，佢個位置咧會唔會好偏啊？完全唔會。喺我哋小區門口出面嘅話咧，佢啲街配已經係全部配到齊全噶啦。咁而且嘅話，去到我哋南區嘅天虹商場咧，亦都係步行5分鐘嘅一個路程嘅啫。咁除此之外嘅話，我哋教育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等級嘅。我哋呢邊嘅話係直接就讀一個楊日仙實驗重點小學，呢個係省1級實驗小學嚟嘅嚇，完全唔使擔心。咁好啦，咁我哋話不多說，直接入我哋嘅園林睇睇先。好啦，咁而家咧就入到嚟我哋嘅園林位置啦。咁佢呢邊嘅話係用咗成4800畝打造咗一個沉浸式嘅一個皇家園林嘅。咁佢點樣沉浸式咧？咁我而家就帶你哋沉浸式咁體驗一下。佢呢邊成個園林咧係分咗成3重景觀嘅。咁第一重嘅話就係我哋隔離呢邊作為一個迎賓招待作用。你可以見到啦，佢會有山有水，係有啲風水嘅 design 過嚟嘅。咁而家我哋咧。前面呢邊係一個第2重啦，入邊會有啲茶室啦，同啲琴棋書畫作為俾我哋業主去使用嘅。咁然之後咧，你會睇到我哋成個園林嚇，你會隨住鏡頭會發現佢個成個園林係維護得係比較好嘅，因為佢目前嘅話係用咗我哋成個百年物業管理第一太平戴維斯作為一個打理嘅。咁你哋都知道啦，一個好嘅物業對於一個小區後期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本身咧，奇關悅來嘅話，佢係我哋一個中山本地一個開發商嚟嘅。咁佢所呈現俾我哋嘅一啲實景咧，係佢全部已經係做好晒㗎啦。咁就可以證明咧，我哋呢個開發商嘅話，佢係完全資金冇壓力，即係唔使擔心後期啲收樓啊、交付有啲咩問題，係完全做到個絕對放心嘅。咁而家我哋鏡頭咧就係我哋嘅第3重景觀，係一個招待會所。咁入邊嘅話可以飲下午茶啦、飲咖啡，亦都冇問題啦。咁同埋嘅話，大家都會發現。我哋成個園林嘅話，佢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喎。咁佢亦都會好考慮我哋業主，比如啲小朋友啊，同埋啲寵物嘅。咁佢會專登攞咗我哋成6000方做咗個童趣公園啦。比如話有啲滑滑梯啊，有我哋小朋友啲康樂設施，咁俾我哋去玩嘅。同埋會專登劃分咗個區域作為一個民寵樂園，即係俾我哋啲貓貓狗狗啊咁去玩都有嘅喎。同埋仲有一個比較重點嘅係，佢而家會打造咗我哋成個中山第一個作為一個園林式嘅一個商業配套。即係喺我哋嗰邊一個位置嘅話咧，佢會成個係一個商業嚇，亦都會交俾業主去使用。除此之外，你哋而家所見到嘅，一陣間會見到一啲泳池啦，我哋嘅一個車庫啦，全部都係做好晒俾你哋去睇啦。OK，咁我哋事不宜遲，即刻上入示範單位。好啦，咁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啦，你可以見到佢係一個2梯3伙嘅一個設計嚟嘅，呢邊係一個專梯專戶。咁而家我哋睇呢個面積嘅話，佢係106平方，咁但係咧佢係超過120%嘅使用率，即係話呢個面積嘅話係到時你可以用到係126嘅。咁除此之外嘅話，你會發現佢嘅層高係非常之高嘅，成3.3米嘅一個層高，包括佢嘅交樓標準啦。首先入到嚟我哋嘅門口嘅話，佢係採用一個飛利浦一個智能門鎖嘅交付標準。其次嘅話咧，我哋成屋嘅一個智能系統啊，佢係採用咗我哋美的旗下一個高端品牌 Como 嘅一個平板一個設計，仲有一個全屋嘅智能系統聯網嘅。咁同埋我哋呢啲衛生間啦，都係用啲 Total 啊、Fora 呢啲一線大品牌去進行一個交付嘅。咁同埋咧，你可以見到下，我哋成個戶型嘅話，佢一個交樓標準啊，一個 design 係做得非常之好嘅。門口你可以見到咧，佢呢邊係直接望到我哋小區入門口嘅一個黃花梨嘅景觀嚟嘅嚇。咁好啦。睇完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其實我可以幫你哋大家做個總結嘅。咁目前我哋奇關悅來嘅話，佢超過100畝嘅一個咁大嘅面積嚇，咁佢亦都冇我哋而家市面上一啲4.0嘅產品佢嘅缺點啦。咁除咗佢嘅樓與樓之間佢嘅樓間佢係非常之空嘅之外，非常之足嘅之外咧，咁佢嘅容積率亦都係比較低嘅，即係我哋到時候喺呢邊咧係可以生活啊住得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所以咧，佢呢邊買親嘅業主啊，都係一啲公務員啦，我哋一啲老師、啲教師嘅級別嚟嘅，咁所以話咧，到時候你呢邊嘅業主嘅圈層係做得非常之舒適嘅。咁好啦，如果你哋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咧，馬上聯繫我喎。